大會我哋北大中研基金會嘅週年大會咧正式開始。我好榮幸能夠咧委任我哋今一個會議嘅會議程序顧問鄧創，請鄧創，掌聲歡迎鄧創。咁其實我哋都會係嘅因為我哋嘅工作咧教育嘅工作啦，係即係一個一路持續嘅工作咁為咗國家為咗社會嘅貢獻。咁但係今年咧嚟緊咧11月嘅28號到30號咧，我哋咧就有另外12位北大學生，但係呢一次咧就係會更加有意義啦，就係因為咧我哋會配對12位香港大學，即係University of Hong Kong嘅同學，咁咧組成咧6424，即係組成6隊嚟參加呢個毅行者呢個活動嘅咁樣。咁當然咧就好明顯啦，就係我哋嗰個目的咧就係希望咧就係即係將毅行呢一個，因為毅行本身都係一個非常具教育意義嘅咁嘅活動啦。咁咧，如果我哋又將佢北京大學嘅同學同埋香港大學嘅同學能夠走埋一齊咧，呢個亦都促進咗兩地同學同埋年青人嘅交流嘅。咁我哋覺得咧，無論對北大、對香港，以至對年青人，都係一個非常好嘅一個活動嚟緊咧。就係咧可能咧就會攞我哋1-2個我哋由我哋資助嘅活動室咧作為我哋嘅基地咁咧就係做我哋呢個讀書會呢個場地咁樣即係踴躍。因為咧北大老師嗰啲著作咧，其實好多都係好精彩㗎我哋舊年去到有佢哋嗰個國家發展研究院個系主任係咪佢都寫咗啲市場呢個平台經濟以至去香港嗰啲中國嗰個南呢個策略咁樣都係好精彩好有遠見嘅書好高水平嘅。咁大家咧其實咧都係如果能夠俾心機拜讀同埋聽下大家分享咧，我覺得對大家嗰個對事物對自己嘅修養咧嗰個裨益都會非常。咁咧就我嘅報告到此為止。咁如果大家冇其他問題嘅，因為我俾人圈個問就一樣買一樣。多謝前君林先啦仲要多謝我哋嘅法律顧問黃國文。多謝Wesley咧真係好即係你知道咧，年輕嘅律師其實真係好忙咁佢都嚟參加我哋，而且呢度冇牌打嘅。早啲出世嘛。好，我所有議程完畢，我現在宣布散會，多謝大家。